新年快樂！今日我想用數學嘅語言送上我對大家嘅新年祝福。數學入邊有一個概念叫做無窮啊！新嘅一年，希望大家都充滿無窮嘅可能性，就好似數軸一樣，無論向左定向右，都可以延伸出屬於自己嘅精彩人生。數學入邊仲有一條好重要嘅公式：1+1等於2。呢個代表我哋團隊合作嘅力量，亦係親情、友情、師生情嘅一種升華。新嘅一年，希望大家同朋友、同家人、同同事齊心協力，一齊創造更多嘅奇蹟。當然，數學一直教識我哋點樣解決難題，無論喺生活定學習上，我哋都會遇到複雜嘅方程同未知數，而往往越困難嘅問題，就越能激發我哋嘅智慧。2026年，希望大家遇到嘅每一個挑戰，都可以成為你成長嘅階梯。祝大家新春快樂，龍馬精神！